我哋就食呢個辣串嘅點心放題嘅，咁食每位80。飲茶2位入緊嚟飲茶。咁埋單最後係113個半。咁佢11點至到下晝3點半。咁啊，係啊，佢雖然至到3點幾啫，係啊，但係問題咧係啊，佢出啲嘢，佢唔係出到3點幾。我哋想食有啲嘢咧，佢都話冇晒貨。好，今日我哋去咗呢個沙田石門嘅龍悅啊酒家，龍悅酒家。咁佢就你見到咧3小時點心放題，成人88。咁88未走得嘅，88佢加埋1啊，加埋茶咁樣咧，每人係113個半。係啊，咁我哋咁呢度就係可以點嘅點心啦。咁一陣我再出去影下咧，外邊有啲乜嘢？定外邊嗰啲鹹水角嘅炸春卷啊嗰啲咯。係啊，咁另外呢度咧就嚟咗個星洲炒米，另外仲有烚油菜。咁星洲炒米咧，我就咁寫1嘅啫，佢因為都唔會太細碟俾你，佢都要咁大碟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盡量食。呢個就灌湯餃咯，好味嘅。我哋預計會食2-3隻到咯。咁但係咧，呢隻就 Irene 嘅，我個當然就全部有醋㗎啦。咁咧，呢個瑞士雞翼都可以 OK， 唔算好入味。咁另外仲有個腸粉我就唔敢叫咁多啦。佢蝦腸、叉燒腸同牛腸咧，我各1咁樣嗌咯。咁仲有呢個鹹水角，但係鹹水角就睇落去好似咧好腍嘅，一陣再試下個效果。嗱，叉燒包唔係多餡啊，佢係蒸得濕個頭啊，因為佢將佢咧同個蝦餃擺埋一齊嘅，你睇下佢嗰個濕晒咧，佢咪爆開咗嗰個餡咯。咁就鳳爪就正常嘅似。燒賣同埋蟹子燒賣王，咁咧個賣相都 OK 嘅，係頭先排骨啦，呢個排骨到咗，咁排骨靚仔嘅，係啊，佢比平時嘅嗰排骨好似大粒啲咁樣咯。咁之前食過嗰個味咧都係正常 OK 正常嘅呢啲。跟住咧蝦餃咧，我哋覺得好味咧，我哋再 encore 嘅蝦餃，係啊，應該我再 en 多1-2次。之前咧仲有煎釀三寶，出邊有煎釀三寶嗰啲螺啊、蘿蔔糕、芋頭糕啊，但係而家咧都冇晒。雙點心紙咧，之前咧我記得係我喺度食過芝麻卷啊，即係菲林嗰種芝麻卷係啊。咁而家咧佢就得紅棗糕，得埋馬蹄糕就冇啦，冇甜品啦。柳紅包不嬲有㗎啦。咁另外仲有出邊有紅豆沙㗎嘛，而家紅豆沙都冇。雲吞話冇，人哋都嗌到，人哋都係冇啊！如果呢個質地真係下次唔嚟啊！會有下次。好熟悉啦，見到咧，之前我哋都預告過啦，因為咧佢真係少咗嘢食啊，所以我哋都係 encore 咧灌湯餃，係啊，咁食完呢2籠嗰個灌湯餃就走噶啦，同埋今次都係最後一次嚟嘅，肯定 confirm。咁咧佢11點開始到3點嘅，咁現場咧都算幾多人，係啊，但係咧。見到佢裏邊啲嘢咧縮咗水嘅。呢度係炸粟米，出邊有咩炸粟米、炸鯪魚球。但係頭先咧食過咧，因為佢有啲嗰啲炸嗰啲脆脆喺上邊咧，係啊個感覺好似好流啊，嗰啲又有油。咁鹹水角、春卷。唔係好開胃喎，靚粥，呢個真係粥，老科靚湯，無血旺，咖喱魚蛋，另外呢個咩嚟㗎？
哇，菜冇，瑞士雞翼，瑞士雞翼可能想試，跟住另外雜菜，咁仲有啲冷盤咯，冷盤鳳爪，頭先食過好硬，嗰啲拍青瓜、豬耳、雲耳，你就有啲雜油菜咯，但係就冇嘢再出。八達通。另外一提比較好嘅感覺就係唔該你佢免費泊車咧就100蚊消費咧就1個鐘，咁我哋兩位咧消費咗230幾蚊咧，就啱啱好2個鐘頭咧就唔使俾錢泊車。唔該你。其實呢間黃月咧，我之前已經食過2次㗎啦，唔知係咪啲食物嘅成本不斷上升啦，佢冇加價嘅，但係咧佢就將裏邊啲嘢就縮咗啦。佢話就話至到3點半啦，但係佢有啲嘢10點半已經唔再出嚟嘅，咁所以咧今次真係最後一次㗎啦，唔會再嚟。